我一生人咧，如果講呢個係30幾年前，我一生人去呢個。咁得幾歲嘅啫喎，潘師傅你？係啦，啱食奶醉啦。咁你就去咗呢個緬甸啦。哇！緬 KK 園甸嘅酒店係啦，當時唔驚，我喺緬甸首都仰光。咁咧我就同一個泰國嘅朋友，男性嚟。咁啊，每人一張床。係。夜晚去呢間酒店，咁啊住嘅就嗰晚夜晚到。上到呢啲酒店都唔係話咩嗰啲5星級嗰種嚟嘅，佢要行一條木嘅樓梯咁旋轉嘅，幾靚嘅，佢都幾西式嘅。嗰啲木咧都啡色，好似好西化咁。咁我住呢個房咧，佢有啲咧吊嘅風扇啦，啲風扇好似西式嗰啲可以搖啊，西式嗰啲 cold shock 嗰啲咁樣咧，嗱咁樣都幾靚嘅。咁又我哋兩張床咧，中間有床頭櫃啦，中間埲牆有一盞壁燈。係啦咁樣，咁我哋都可以傾偈咁樣，食下煙啊，佢唔食嘅，咁啊傾煙。佢咧就傾咁上下咧，就瞓着咗咯。聽到鼻鼾聲。咦，有冇搞錯啊？賣甩我咁瞓咗覺咁樣，講緊嘢啊嘛咁樣。咁瞓着咗，我冇理啦。咁跟住咧佢就我未瞓着，我坐喺攤喺度食下煙咧，好悶嘅其實。我又唔睇嗰啲電視又冇開，發吽哣好精神，瞓唔到，因為好精神。跟住咧就突然間佢喺度叫，佢喺度瞓緊覺喺度叫，即係發惡夢咁啦。咁我就話咩事啊？咁啊落床過去拍佢，嗌佢都唔應啊！喂，做咩啊？都唔應。即係好掙扎。好似俾人撳住咗咁啊！我衝埋去拍佢咯，拍佢咧未掂到佢就一掂到佢，差唔多同一時間就佢醒咗。我話做咩啊？好大聲咁啊！咁啊醒咗，飆晒冷汗。佢話：唉，喺夢度都見到你啊！佢都見到我，點解？佢話咧，我喺一個唔識嘅街道，個街道咧係唔識嘅，嗰啲人樣咧就唔係中國人。我諗係呢度啲人樣啦。咁咧就咧有好多黑影，好多黑狗，好多全部影嚟嘅，追佢啊！佢走到條巷嗰度，個夢就係，哇！佢哋追，佢係咁追佢，好驚，咁啊走到個巷嗰度。呢街道佢完全唔識嘅，街佢個裏邊嗰啲人樣好似係呢度當地人。咁啊已經發呢啲夢啦。咁佢又見到我喺路邊經過，喺個巷口嗰度嗌我救佢。跟住我入嚟咧，就打走咗呢啲嘢。其實我就啱啱去拍。咁佢就醒啦。我有神功啊！係嗰陣做師傅未啊？未做師傅，我六壬神功都係。係啦。咁啊，即係話我想掂嘅時候咧，佢嗰啲嘢已經好似喺夢度打走咗，係走咗。咁佢先至個夢先翻嚟。咁啊，算啦。咁我話咁啊，今日佢又瞓唔着啦。咁啊，傾下偈啦。佢好驚啊！攞晒阿媽俾佢嗰啲咩靈符啊，好多嗰啲紙啊、聖水啊、廟嗰啲印刷嗰啲符啊，跟住咧就揾佢自己。以前咧，我哋都去酒店咧，唔用啲酒店毛巾嘅，大家都帶住啲大毛巾啊。係。佢攞大毛巾嚟笠住嗰個，我對面咧係嗰個台面同埋鏡嚟嘅。係。係啦，好興㗎。咁咪有張凳啊，咁樣攝喺度咁樣。咁你對佢啊咁啱咧，佢張床係對正喎。係喎。跟住佢又懷疑係塊鏡啦，咁佢又揾睇點樣攝住佢條大毛巾嚟笠住嗰塊鏡。遮住塊鏡。係啦，佢話阿媽話係咁樣咁樣。好啦，咁佢大過我嘅年紀，咁就唔知點解成日都阿媽話啦咁樣。跟住啦，咁繼續傾下先啦。我話唔好瞓啦，咁傾下先啦。或者有啲嘢即係唔係好想我哋即係喺度咧，咁我哋都係住一晚半晚啫，聽日都去第二間人哋招呼我哋去第二度嘅。咁今日就闖住一陣就揾到呢間，聽日就轉㗎啦。係啦，今日夜機冇辦法啦。係都唔好搞啦咁樣咁講。佢又一再瞓唔翻，
冇幾耐傾傾下偈，又唔理我啦，又暈又咗，瞓咗啦。跟住喂，你又瞓咗，咁我又戇居啦。嗯，咁所以佢又嗌啦，咦呀啦，又嚟啦。跟住我又嗌醒佢啦，佢又醒啦，嗯，又係話有嘢搞佢啦，嗯擲住唔喐得啦，想掙扎啦，又見到我嚟住見到我啦，又嚟啦，係啦，係咁唔對路喎，我話咁不如仲有幾個鐘就天光啦，不如大家傾埋偈，3個鐘到就天光啦。係，不過約咗嗰啲你嗰啲朋友都過嚟接，都食埋早餐㗎嗯啦。嗯咁佢哋嚟酒店多俾接我哋，咁我哋都一陣早啲落去食住早餐先咯。係，我諗啲嘢都唔想我哋喺度瞓㗎啦，咁樣不如唔傾下偈俾你休息，係啦，不如傾下偈啦咁樣。嗯，佢唔係啊，佢好猛啊，唔知咩事，佢睇到好驚㗎嘛。嗱，個情緒係點嚟嘅咧？佢不停鬧我同空氣，咩事話講晒爆晒粗啊，再不停鬧啊，係夠姜未現身咯咁樣喎。哇哇！哦，我點解突然間咁着嘅？嗯你搞我做咩啫？我聽日都走㗎啦，朝頭早就到啦，俾人恰下都唔得，乜，死鬧喎！如果你咁勁嘅，你咪現身咯，俾啲嘢我睇下咯。我哋講乜嘢啊？跳機，我哋講咩啊？你哇！你真係離晒譜嘅，你真係。真跳機，佢諗住次次有潘師傅喺度，係，佢就係啊！佢話驚咩啫？你識嗰啲嘢㗎嘛？你咪捉咗佢咯！又擺我上台，潘師傅哇！啊，你而家咁樣呢個異地嘢，唔係異地情緣喎，異地邪緣喎呢個嘢，邪緣都可以再邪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就哇，我哋咁講啊，講完之後係啊嘛，大家兩張床喺中間，係咪有盞壁燈啊？係啊，嗰盞壁燈佢講完，俾啲嘢我睇啊，夠強！呢盞壁燈開始斬啊！哇咁佢啊唔，係啊，佢係慢斬，哇，哇！我即刻望下，跟住望住佢，嗱，搞錯，跟住斬完佢，哇，哇！俾啲嘢睇啊嘛，嗰個風扇咧，咁咪吊線啊，佢唔喐，我哋冇乜點開嘅，冇風噶嘛，吊線佢喺度搖啊，慢慢，哇！呢啲咩情況啊？擺明有嘢啦！係啊，你叫人演啲嘢俾你睇嘛？雪櫃頂咧，我係擺飲，就喺雪櫃攞支雪水飲咗咧，就擺咗嗰個雪櫃頂嗰度嘅。我呢個在目啊，逐一講得晒俾你聽嘅，所以嗰個樽啊，即刻跳一下，啵！我同佢對望，話嗰度唔好亂講嘢啦，叫人演啲嘢你睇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咁點算跟住啊？咧，照計咁高漲，又睇到咁多嘢，你唔會瞓嘅啦，係咪？點瞓啊？佢可以一陣間瞓跳咗，嚇，又剩得我一個，其實咧會唔會係俾嘢拉走咗咧？唉，又突然間好似控制唔到自己，唔得啦，即係冇可能噶。係你明唔明咁恐怖嘅情況？驚到賴屎啦，係嘛？大家兩個人啫，你壯膽啫，你都等一陣都落樓啦，不如執埋啲嘢落去坐定先啦，不如，嗯，係咪先？你點會瞓咗啊？瞓着喎，仲再要，瞓咗，再有鼻，真係冇可能。嗯，我心諗我搞清楚，你知唔知我啲煙灰盅啊已經滿晒㗎，呢啲又係我一個喺度，唉，好唏噓啊！我話仆街啊呢個。嗱，仆街唔係粗口嚟㗎，你會唔會啊？即係我哋唔怕俾人黃標嘅， PK 啦，係冇？有啲人啊，唔知點解當佢呢句都係粗口。你 PK 嘅真係啲喎，好癲喎咁啊，又瞓翻喎， 3次唔係不認主啊，3次再瞓啊佢，又俾你諗到潘師傅有料到啊，真係，係嘛？咁好啦，今日瞓咗，喂，又嗌唔醒嘅，嗌唔到啊！喂，搞錯啊！因為同佢講嘢有時冇望佢啊嘛，冇回應嘅，哇！已經入夢鄉度已經有鼻鼾啦，你前面見到佢已經有冇搞錯啊？呢個時刻你可以瞓嘅，你即係萬一我一個面對呢間鬼屋，空房，交叉嗰個空啊，嗯，好啦，唉，好怪，
咁緊張嘅心情，攤下嗱，我冇嗌師公喺度，因為我驚，我嗰時都好驚嘅，驚嗌唔到啊嘛？唔係嗌唔到啊，我驚挑着佢啊！嗰時我都係30幾年前都係三山仔嚟啫嘛，幾驚㗎。其實三山好勁嘅，不過我嗰時咧就喺呢個異地都有啲怯咁樣，因為佢頭先整咗啲咁嘅嘢。唔好揼住啦，睇定啲先啦。嗱，而家我叫咗徒弟唔好咁做啊，幾大揼咗先。點解唔揼？係笨咧？係笨賊咧？我話俾你聽，稍後我就恰着咗。你都恰着咗啊？係啦，嗱，我喺同佢空氣講嗰陣時咧，佢話咩咧？我哋咁最多未朝頭早8點，即係約咗嗰個人就8點3到我哋落樓啊，不過都係8點半。我都瞓多一陣啫嘛，幾個鐘啫嘛，呢邊半夜3、4點咁啦，最猛嗰啲時間啦，係嘛？係3點。幾個鐘頭啫嘛，咁樣咁啊，係嘛？我咧，我又瞓着咗，冇義氣之下咧，5點定6點，我攤張床度死食煙都唔係路，好似有啲變，我都瞓咯，冇規定，即係冇刻意瞓，盡量支持周圍睄嘅，其實隻眼即係蒙晒，終於都支持唔到瞓着。瞓咗，其實瞓咗好短時間嘅，後來發現點解咧？我一瞓咗，有道電，令到我俾鬼砸咁唔喐得，有道電望，我意識即刻醒，一醒我就眼前見到我喺酒店房門，房門口嗰邊係樓梯，我頭先旋轉樓梯，有一對新婚着婚紗新郎哥嘅西裝咁樣禮服咁樣佢好似好開心跳住舞，好似喺個旋轉樓梯咁上嚟。經過我個房門口，我個人第一身喺個房門口出邊睇住佢哋嚟緊。咁我好開心嘅兩個人樣嚟嘅。人樣嚟嘅結婚啊！咁我睇緊呢個畫面，咁佢到我面前嘅時候，